我覺得佢走咗嗰陣時，我馬上第一時間諗到嘅嘢就係、哎呀弊啦！一啲咁好嘅演員咧，佢又去扶到嗰場戲啦，然後佢又幫到個主角喎，然後佢自己又識搶戲喎，咁即係呢下就即係好難得噶嘛。同埋個人又開心，同佢相處又冇咩壓力，即係可能難揾啲咯。即係再碰到一啲咁有經驗，佢又咁靈活啊，然後個人又咁開心啊，咁即係可能少啲咯，越嚟越少咯。即係同佢開工係好開心，冇壓力。佢個人好瀟灑嘅，佢係一日開心，即係佢睇得好化嘅，其實好化，睇得好通嗰啲嘢，冇咩話有特別嘅要求，又冇唔開心。佢連自己病，佢都冇同我哋講。原來已經病咗咁耐，冇人知。所以呢個當我知道佢嗰日即係喺彌留間先至去見佢，好遺憾，同埋真係好心酸。